嗱，各位朋友你哋好，而家俾翻一個咧就係2025年5月27日上個星期二嘅嗰個成功案例俾大家睇下。咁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今日咧我哋用翻更為快嘅教學俾大家。咁啊，去片睇下點行喎。嗱，開始咧就冇乜跡象嘅。我哋反彈燒過前嘅高位呢個藍色，我哋仲準備入。嗱，啲入咗啦，9點。或者9點27分度啦，嗱呢度你見藍線呢度我哋係入咗，我哋大致啲紅色線嘅平倉，我 set 咗噶啦，嗱見到字呢度，我哋 target 23250，我哋有30點，好快喎，而家9點29分啦，留意平倉我哋喺呢個9點嗱砰一聲一開始呢度嗱，原本我慣性以後都係咁噶啦，紅色字就係咧我哋入咗市未平倉，藍色字剔埋破平倉倉呢度30點，我再睇喎，再係行前少少，我哋咧就去翻我等佢沽嘅，我等佢抗龍有悔沽啊。咁我拉前少少，準備咧就係我哋就沽翻落去。嗱呢度就係一樣啦。嗱呢度藍色線我哋set 咗一個沽。嗱我呢度紅色線平倉。咁呢度咧亦都係30點嘅。咁我 target 咧283嘅。咁就再去邊啊？行快少少。嗱我哋大致係10點26分嘅平倉嘅，翻頭睇下。嗱10點17分，10點21，10點24。嗱呢度平倉，見到平咗。嗱咁呢個就係2025年5月27日星期二朝頭早嘅，我哋係唔係沙土嘅時間呢個咧，我哋開始到而家咧，今日大致係1個鐘頭零3個字啦。咁好短時間咧，我哋已經做到係60點，60點咧我哋乘翻啲50點一個65鐘30分。咁朝頭早咧好簡單，如果同啲同學仔咧唔跟住做咧，就係咁收工就得啦，因為今日要賺3000蚊啦。咁祝福各位。如果同學有興趣報 course 咧，麻煩咧你跟住翻呢個我哋嘅嗰個電話咧，call 翻我哋秘書就 OK 啦。